早晨，早晨。哇，仲早啊！阿頭一早翻就入咗大廚房啦。小可喎，有大嘢啊？唔知喎，不過佢哋傾咗好耐啦。靚爆嘅，過嚟。哦。係咪你個 Auntie 啊？個 file 係失蹤人口嗰邊掟我嚟嘅，原因係呢3日唔止你 Auntie 個大廈，附近街嘅 CCTV 都影唔到佢蹤影，出入境又冇記錄，信用卡、八達通、銀行戶口都冇喐過，識得佢嘅人都冇佢任何消息。唔係真係賴嘢啊！睇嚟我哋要去你個 friend 屋企下一轉。哦。開工啦喂！你好，重案組，呢個係搜查令，想攞呢個禮拜你哋嘅 CCTV 睇下。等陣，我去揾經理嚟。唔該晒。早晨，方教授。早晨，陳伯。Professor。萬清咁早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哋條 team 咧接住你太太單 case 嚟做。呢位我偷到 Sir， 另外幾位我同事。原來你做咗警察啊？咁唔該晒你哋喎。我係重案組沙展杜海斌，今日嚟係想了解下你太太失蹤嘅情況。出到重案組，我太太唔係出咗咩事啊嘛？我哋係跟程序做嘢嘅 ，Professor 有冇時間傾傾佢？但係我依家要趕住上堂啊！不過我仔咧喺上邊，佢今日 day off，你可以上去揾佢嘅。好，唔緊要，你幾時有時間，我哋再揾你。就 lunch time 好嘛？到時見。教授，我幫你。唔該晒。咁重嘅教授，咩嚟㗎？我啲上堂嗰啲工具啫嘛。唔該晒你。哇，一陣見。哦。我哋重案組入嚟啦，爹哋同我講咗啦。隨便坐啦，係咪有嘢要問啊？坐。我之前同你哋失蹤人口組咪講過咯。我上一次見我媽咪係佢失蹤前一晚。嗰晚我哋一家人加埋舅父一齊食飯，食完飯我返房打機，除咗去廁所就冇出過房。到第二朝我返早，開咗陣工，家姐打俾我，我先知道媽咪唔見咗。佢失蹤咗幾日㗎咯喎，你唔擔心嘅咩？佢之前都試過幾次離家出走㗎啦，正色正水，佢想爹哋氹返佢啫嘛。你爹哋媽咪成日嗌交嘅咩？冇人想同佢嗌交㗎，係佢自己成日撩交嗌㗎咋。咁佢失蹤前一晚同邊個嘈過交？喺半夜聽到佢喺房間有幾度嘈咯。聽唔聽到佢同邊個嘈？做啲咩？咁夜媽媽起房，斷估都係我爹哋啩。唉，我就聽咗2句，我戴翻個 headphone 打機咯。具體我都唔係好清楚㗎啦，或者喺屋企其他人咧。反正我哋屋企總共走咗幾個人。阿頭啊，冇料到 call 警犬隊。Professor Morning， 方教授 Morning。Morning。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
教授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。早晨。公安組，我哋約咗方教授。哦，你哋嚟咗啊？請入嚟啊 Professor，係，唔好意思喎，地方選擇啊。我哋企下得㗎啦。OK。咦？個篋輕咗咁多嘅？哦，係啊，嗰啲嘢咧，我擺晒喺工作室啫嘛。係咧，你哋大家想飲啲咩咁啊？唔使客氣，你 Professor，我哋問完走㗎啦。 OK。方教授，想請問你太太失蹤前一日，你去過咩地方做過啲咩嘢？都係如常工作翻工啦，上堂，放咗工就翻屋企食飯咁咯。咁太太咧，知唔知佢去咗邊，做過啲咩嘢？呢場我真係唔知喎。佢會唔會有啲經常去嘅地方啊？例如啲興趣或者消遣咁樣？佢中意炒樓。你同太太經濟狀況係點㗎？例如有冇欠債？我哋冇爭人錢嘅。有冇物業係共同持有定係分開持有？我哋有4個物業，都係聯名嘅。有冇買保險？受益人係邊個？我哋都有買保險，受益人都係我哋一對仔女。太太有冇得罪人啊？咁好難講㗎喎。咁人同人相處，少不免都有啲摩擦嘅。又或者換個講法啦，佢有冇試過俾人恐嚇或者勒索？咁冇。今次你對太太嘅失蹤有咩睇法？其實佢都試過咧，一唔開心就粒聲唔出咁走咗去㗎啦。所以我估佢今次都應該係咁嘅啫。不過 Irene 咧就即係我個女啦。咁我見到佢好擔心，話要報警，我唔想逆佢意啫。你太太因咩事唔開心咧？對上嗰次咧，佢同個仔鬧一場交之後咧，就走咗上去大陸。後尾我先知道，原來佢嬲我咧，就話我冇幫口鬧個仔喎。我真係唔知佢今次又嬲啲乜嘢。其實最長嗰次咧，佢試過都有成個禮拜嘅，所以我估佢今次咧應該過多2日就會翻嚟。我哋都希望係咁。哦，有咩消息，我哋再聯絡你。唔該 ，Professor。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呢間房係邊個？哦，係我嘅。開嚟睇下。咁即係點啊？陳 Sir 而家頭先喺屋入邊，你都見到 Kobe 主要嘅活動範圍都係集中咗喺走廊同埋睡房，因為嗰度佈滿咗失蹤者留低嘅時候嘅氣味線索。一去到呢一度 ，Kobe 停止咗進一步嘅行動。我諗呢度冇佢熟悉嘅氣味。咁麻煩陳 Sir 帶埋 Kobe 上天台逐層樓數一次。冇問題。
阿頭，有咩發現啊？兩個水箱都冇俾人撬開過嘅痕跡。你同阿陳 Sir 繼續喺度洗樓，我翻差館睇下佢哋有咩發現。 Yes sir。跟住，點啊？查成點啊？阿頭，仲揾緊啊！唉，警犬掃樓啊，掃咗成朝都冇發現。不如你哋講下劉桂芝同隔離鄰舍嘅關係點啊？平時佢同咩人接觸最多？初步了解咧，佢同鄰居冇乜交集，接觸得最密切都係自己屋企人。咁佢同屋企人嘅關係咧？佢同方立人咧就係28年前結婚嘅，咁當時佢已經有個5歲大嘅女，亦即係向警方報案嘅何愛蓮。咁兩個人結咗婚之後，仲生咗一個細仔方豪公。根據目前掌握嘅資料咧，夫妻關係同埋親子關係都可以話正常啊，唔可以話呢一家人有咩好親密，但係亦都唔可以話有咩大矛盾。靚爆鏡，你點睇？呢啲嘢實質點冇人知嘅，始終家事啊嘛，唔方便同人講嘅有可能，唔想俾人知又有可能係咪？咁我覺得了解多啲先咯。哦，大家仲覺得有咩疑點想補充下咁？啊，唯一我覺得有啲奇怪咧，就係喺半個月前，方立人同埋何愛蓮即係兩父女啦，佢哋請咗假去日本嘅，咁反而唔使翻工嘅劉桂芝就冇去喎。至於財務方面咧，我發現到劉桂芝近排入咗一張500萬嘅支票，佢老公俾佢嘅，但係就俾銀行打一票。睇嚟呢兩公婆就住呢一張支票嘅溝通有啲問題喎。兩個疑點都同教授有關。方教授，喂，唐小姐，咩事啊？樓下打電話上嚟話有2位探員想見你喎。哦，好啊。橫掂一陣間咧，我都準備落去工場嗰度做啲嘢啫嘛。咁唔該晒你咧，順便幫我同佢哋講聲，叫佢喺工場嗰度揾我啊。OK。啊，係啊，唐小姐。工場都就嚟翻新園啦。咪會有垃圾車嚟會車走晒嗰啲大型垃圾嘅。我想同你 confirm 一下，到底係邊一日啫嘛？因為咧，我有啲教具啊，同埋嗰啲廢料咧，想一次過咁掉晒佢咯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4日之後。我 check 清楚之後再覆你啊。唔該晒嚇。哦，係啦，教授，乜你好熱咩？開到冷氣咁勁嘅？哦，凍唔得嘅喎，我藏咗條屍喺度啊！方教授，你嘅人真係樂觀嘅啫。唉，希望方太早日翻屋企啦。多謝你有心。咁我出去做嘢先啦。好。
方教授，記唔記得5月23號你開咗張支票俾你太太，跟住嗰張支票彈咗票，有冇印象？嗰張支票啊？哦，係啊，係咁嘅。其實咧，我同我太太就聯名，大家持有呢一個物業嘅。咁早排咧，我太太決定出售嘅。咁其實我就唔係好想嘅。咁佢係提議我咁啊支付咧就500萬俾佢，用嚟咧買埋佢另一半嘅業權嘅。當時我都覺得即係都幾合理嘅，咁所以我咪開咗張 check 俾佢咯。咁後來咧，我就再認真咁睇過晒啲資料咧，咁覺得呢個單位咧真係唔值1000萬咁高嘅。我諗住咧再同我太太商量下，所以就冇入錢落呢個 account 嗰度咯。有冇揾地產代理處理呢單業權轉讓？哦，仲未傾到呢一步。我太太咧已經好心急，走去入咗張支票啦。當銀行打電話通知我話彈票嗰陣咧，我真係嚇咗一跳。咁最後點樣處理呢件事？初我太太真係有啲唔開心嘅，不過我好快咧已經解決咗。介唔介意講下你哋嘅討論結果？其實咧，因為我經常都比較忙嘅，咁加上近排咧，我真係有好多工作積聚晒喺度，咁所以暫時咧將呢件事啊擱置咗佢先咯。方教授啊，你近排係咪請過假同你繼女何小姐去過日本玩啊？哦，係啊。咁你去嚟做咩啊？都係過去玩下食下，順便有啲嘢做咯。你太太冇去？其實今次我過去咧係想順便變埋一啲物業嘅，因為我同我女咧早排喺日本咧就有啲投資係我哋聯名持有嘅。方教授想套現？學我太太話齋，呢一排咧個時勢唔係咁好，揸現金好啲喎。咁加上我女咧睇到嗰啲日元係咁跌，咁佢都好贊成我係賣樓嘅。我調查過劉桂芝嘅人際關係，咁雖然大家都覺得佢好難相處，咁但係我又暫時未發現有人有殺人動機喎。萬一嘅咋嚇？佢真係揭發父女之間嘅奸情，俾人哋惱羞成怒殺害，咁呢個都係其中之一嘅可能。夠可能係劉桂芝自己亂諗嘢咯。咁點解你會咁講？我就覺得冇奸情嘅。劉桂芝個人最中意亂諗，對住啲影都冇嘅嘢亂咁諗咧，唔係一日半日嘅事嚟㗎啦。你知道啲咩係我哋唔知嘅咧？佢連我都懷疑過勾引方教授。唔係啩？嗰陣放學去教授 office 問功課，俾佢見到。你坐企喺度，死狐狸精啊嚇！我屋企個老爺做得你老豆啦，你勾引佢？講咩啊你啊？死狐狸精係佢！喂，認錯人，佢係你嘅人嚟㗎！佢嗰陣已經成日亂諗嘢、亂發脾氣，冇人同佢溝通到㗎。諗翻轉頭，可能嗰陣佢已經有好嚴重嘅情緒問題。嗱，容易嬲、偏執、狂躁，呢啲全部都係躁鬱症嘅典型徵嚟嘅。咁我哋查過佢醫療記錄，都冇發現任何精神科嘅 record。呢一家人要長期面對佢呢一種強而又反覆嘅精神壓迫，都好容易做出。方教授出咗名脾氣好嘅，Irene 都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人嚟嘅。再講啦，咁多年咩都慣晒啦，唔至於因為咁殺人嘅。一個人幾唔顧自己感受都好，都會在意人哋嘅眼光點睇。特別係方教授呢啲咁有名望嘅人，劉桂芝周圍唱衰自己屋企人，佢有殺人動機一啲都唔出奇。不過而家最緊要就揾咗劉桂芝先。我哋查過社堂同埋周圍道路嘅 CCTV， 都冇發現劉桂芝離開嘅蹤影。咁親戚又冇佢嘅消息啦，所以我就覺得有理由得出結論，佢已經遇害。遇害？咁喺邊度遇害？仲有條屍呢？兇手點令條屍消失啊？最有可能無聲無息運走嘅屍體嘅方法咧，就係方教授嗰招拖走嘅行李篋。
我喺教授 office 度見過。嗱，你要嘅行李箧咧就喺呢度啦。可唔可以俾我攞翻去差館？冇問題，如果你啱嘅，咪拎去咯。另外 ，Professor 可能要麻煩一下你諗一下，你上個星期做過啲乜嘢？上個星期啊，哇，唔好意思喎，等我諗下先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呢排咧我真係比較多嘢做，我要睇翻個日程表先知道。慢慢。唔該。上個星期都冇乜特別喎，宿舍、學校宿舍、學校宿舍。有一日咧就去咗買木材。老闆，重案組，想問你啲嘢嘅，認唔認得呢個人嚟買過嘢？哦，佢啊，佢嚟過啊！呢一套圖紙過嚟，嗌我哋照住個 size 裁喺度木料。佢有冇話啲木料我嚟做咩啊？話做個木箱嘅。佢有冇留低張圖紙啊？冇啊！我哋裁完之後俾咗佢啦。形容下個圖紙上面個木箱大概幾大？4尺長，2尺半闊，2尺高。唔該晒，老細。諗到啲咩？你咧？裝住個人幾好啊！嗱，你哋講嗰啲木材咧就喺晒呢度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哋想拎翻去做調查。當然可以啦，阿 Sir， 如果你需要嘅話，一早同我講啊嘛，咁咪唔使你哋走多轉咯。鑑證已經 check 咗喺方教授嗰度拎翻嚟個行李箧，揾唔到人體 DNA， 但就有漂白水清潔嘅痕跡。清潔過個箧都唔代表有咩問題，只係可以啫。check 過方家所有人嘅行蹤啦，細仔方浩公呢一收工就拍拖，完全唔黐家嘅。Irene 最多同同事食下飯，跟住就翻屋企噶啦。教授都係2點一線，全家都係翻工放工咁咯，查唔到有啲咩異常。呢一家人真係好奇怪，好似4條平行線咁，生活各有各，一啲交集都冇。媽媽唔見咗啫嘛，冇反應嘅，唔會周圍去揾，好唔正常。咪係咯，幾唔妥都好啊，點都有啲擔心啩。但而家最關鍵咧，就係要揾到消失咗嘅屍體，我哋先至可以進一步調查。啊，唔知呢度幫唔幫到手啦？講啊！我調查方教授嘅行蹤嘅時候咧，我發現佢幾日前違例泊車，抄咗牌嘅，地點係雅蘭街。雅蘭街？咪佢買木料嘅大街啊！好似喺呢度。其實唔該，重案組，想問你啲嘢。呢個人有冇嚟過？佢嚟過啊，買咗2套木料。你話佢買咗2套啊？係啊。咩 size 啊？4尺乘2尺半乘2。唔該晒。阿頭，同方教授喺隔離街買嘅一模一樣。一日之間買咁多，仲要分開2間嚟買，點解佢冇同我哋講話買咗3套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方教授 office 嗰度，我坐住嗰個木箱都係差唔多 size。重案組，咁多位阿 Sir 做咩啊？我哋嚟揾方教授。方教授喺工場喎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喂！哇，冷氣凍到咁嘅，好大陣空氣清新劑味喎。揾架撐，夾開佢。3位阿 Sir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？方教授啊，你好似冇同方我哋講。教授啊，
我哋有啲新嘅發現，想你跟我哋翻差館解釋一下。可以啊。係咧，Sir。其實你哋需要我解釋啲咩咧？使唔使我準備啲咩資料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可以翻 office 嗰度攞晒落嚟。你買咗3套木箱嘅木料，但係之前你同我啲伙計講話買咗1套，點解？可能我講得唔係好清楚啫，係嘛？3套木料即係整3個木箱喎。係。嗱，除咗頭先你哋見到嗰個之外咧，喺工場你哋都見過㗎，係咪？咁第3個木箱咧？哦，有個同學仔咧，佢就覺得我木箱好實用，所以我咪做多套俾佢咯。咁個箱而家去咗邊啊？佢請咗假出外旅遊啊。咁至於具體去咗邊度咧，我唔係好清楚。等佢翻到嚟，我再問下佢，然後先話俾你哋聽。唔緊要啊，陣間你再詳細交代學生嘅資料，我哋會揾佢。長千。風啊，去前面垃圾站。Yes sir。入去炒下啲垃圾啊！點啊？你係咪落咗啲嘢落啲湯嗰度啊？咪就係你平時好中意食嗰啲咯。一陣間等你寶貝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恩愛恩愛咯。Hugo 已經話咗嗰啲嘢係佢噶啦嘛，你立亂俾啲藥我食，你知唔知如果有咩副作用？我係人嚟噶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而家幫緊你咋，一陣間佢翻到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嘢咯，唔好咩？都話咗冇咯，你做咩亂咁諗嘢啫？你咪唔識得聽人話嘅啫。你自己搞埋啲乸仔嘢就好啦，你仲要你仔幫你頂罪嘅，你知唔知醜噶你？佢冇病冇痛，水西要食呢啲藥吓？等係你自己想搞個女嘅時候啊，你自己食噶啦。黐線噶，黐線噶你，行開啊！我唔想同你講啊，走開啊！終於唔使再諗，聽日應該點算啦？點啊？興合合啊？等你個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天光咯。癲婆行開啊！打我！嚇！打我！打我！成頭家都係靠我㗎嚇！你仲要搞你咁嘅衰嘢？你知唔知醜啊你？搞啊！揾食你行遠啲啊你！搞啊！咁中意講嘢啊嘛？講嘢，講嘢，講嘢啊！鬧我，話咗俾你鬧，幾有俾你鬧？你究竟想點啊？係咪我哋成家人嘅生活都俾你追晒你先至嗰度？係咪先至嗰度？你死啊！講嘢，講嘢啊！講啊！講嘢啊！做咩講嘢啊？
鬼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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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醫生啊，醫生啊喂，講嘢啊，鬼子，鬼子。我點做都唔夠噶，反正你想要嘅，我都得唔到。